係都係講翻廣東話啦。之前好耐，應該唔係好耐以前，我哋仲未搬屋嘅時候啦，差唔多我嗰陣時好似係7歲，3年前啦。我突然間揾到一個影片，教你哋應該都要睇呢個嘅，即係教大家跳舞啊、街舞嗰啲。但係嗰陣時嘅我覺得我係有啲細個，所以咧，我係講如果身體唔好嘅唔好做，我點解講咗身材唔好嘅唔好做？我去，真係太棒！然之後嗰陣時我就喺嗰度笑。我嗰係我睇緊嗰個影片嘅時候，嗰種點解咁搞笑？點知係嗰年嗰影片有好多錯字㗎，你哋嗰陣時仲未理解。我嗰陣時以為身材唔好係即係身體唔好嘛。咁我8歲嘅時候先發現係身體唔好。係咪話我咁大個先知嘅？不知道是為什麼。然後今日我都要教翻你哋做之前錯誤嘅。首先第一個係 wave 即係咁樣上翻嚟嘅本，呢個係我之前做嘅。媽呀！大聲。好。既然以前做到咁樣嘅話咧，今日第一個正確你哋。應該就係頭先要，又話應該要咁樣個頭先向前，然之後身體向後，再坐落嚟，再咁樣向前，咁樣先係啱嘅。K。咁樣噶嘛？你之前做咗呢個係錯誤嘅，呢個先係啱嘅。刪減佢先，有啲嘈。我好似仲記得之前有一集係杜拉開燈噶嘛，而家應該做唔到，因為喺我房間咁細。我還可以做係，我就睇咗，好似睇到一個拱橋。我之前要3個枕頭，係啱嘅3個枕頭，但係我而家唔使。但係你哋落邊嘅時候一定要注意一個嘢，就一個嘢，就係你隻腳唔好喐。如果你隻腳一曲咗腳嘅話，曲咗腳，白聲睇到冇錯，曲咗腳就咁樣噶啦，就 no， 你隻腳需要唔曲腳嘅，輕微曲，唔需要咁樣曲嘅，咁樣真係唔啱。你知唔知點解我咁黑？我去完泰國翻嚟黑晒。嗱，看見沒有？然後呢，我先教咗一個一字馬應該都唔使唔想落晒，因為我落晒都係。然之後我仲帶咗一個街舞，係咁樣噶嘛，唔係喎，好似係咁樣。嗰個係我街舞大班嘅時候啦，而家差唔多正面，唔算係正面啩？點解啊？教你一個新嘅呢，呢個叫做 bounce。
想教你哋呢個，但係呢個唔使喺床度做，就咁啊，唔對。係，然之後嗰部影片咧，你哋都可以繼續睇。我唔會刪除嘅，就即係你哋，我喺呢度講咗原因啦。唔好再講我。嗰陣真係好，唔係好細個。唔係中年，媽呀！大姐我咋？唔得好就係階段係中啦，咁樣講，即係呢個高一個中，呢個係低。哇！嚇死我！等一下哦。对，咱们继续。怎么说呢？主要是那个卫生，那个卫生。有沒有講這個？普通話都係講返廣東話。嗰個衛生救命！救命！哇！嗰陣時我係以為自己做得好好嘅，我似我好自戀。我係因為嗰陣時我冇鏡照住做嘅，我就開。沉，正確。今天想着再教一個動作，教你啲乜嘢呢？係想教你一個遠度嘅動作。諗下有咩冇？好似冇乜嘢。咁今日嘅影片先到呢度啦，拜拜。